各位街坊，平時行開街市，有冇留意到一個好奇怪嘅現象？你喺超市買隻生雞，閒閒地都要50-60蚊，甚至過100蚊隻。但係行到去街市嗰啲燒味檔或者專賣烤雞嘅鋪頭，竟然見到28蚊一隻，50蚊兩隻。你心入面係咪即刻湧起一個大疑問？點解煮熟埋、等埋，仲要俾埋人工火耗去燒嘅雞，竟然可以賣得平過生雞？呢啲雞到底係咪傳說中嘅醒獅雞，定係打咗好多雞數嘅怪獸雞？今日我就同大家一齊拆解呢個街市平價烤雞背後嘅商業秘密。呢條片資訊量極大，各位精明嘅師奶阿叔，仲有同我一樣中意執平嘢嘅後生仔，一定要睇到最後，因為入面涉及嘅嘢可能會顛覆你對食物成本嘅認知。我哋首先要講下呢啲雞嘅出身。好多人一見到平嘢，第一反應就係咪死雞嚟㗎？或者係咪放咗好多年嘅過期雞？其實喺香港呢個法治社會，食環署查得好嚴，要做死雞生意，風險高到根本唔划算。呢啲平價烤雞，絕大部分都係來自一個好成熟、規模好龐大嘅供應鏈。佢哋嘅身份主要係白羽肉雞。大家平時去買餸會聽過三黃雞、龍江雞、走地雞，呢啲通常係黃羽肉雞。黃羽雞生長周期長，起碼要養到90日甚至100幾日先可以出籠。肉質比較韌，雞味重，所以賣得貴。但係呢啲20零蚊隻嘅烤雞用嘅係白羽雞。白羽雞係乜嘢嚟？佢係由西方引進嘅品種，最大嘅特點就係大得快。喺現代化嘅養殖場入面，一隻白羽雞由出世到屠宰，通常只需要42日到48日。你冇聽錯，係40幾日就已經可以生到3-4斤重。好多人以為呢啲係催生雞，打咗好多針激素，其實呢個係好大嘅誤解。今時今日嘅科學已經可以透過基因篩選同埋精準嘅飼料配方，令到啲雞喺40幾日入面瘋狂長肉。打激素反而要人工要藥錢，對養殖場嚟講根本係蝕本生意，所以佢哋唔會咁做。正因為生長周期極短，飼料轉化率極高，所以白羽雞嘅成本可以壓到好低。呢啲雞通常係以冷凍雞嘅形式入港。你想下大陸或者巴西、美國嘅大型養殖場，一次過出貨係幾萬隻甚至幾十萬隻，嗰種規模效應之下，分擔到每隻雞嘅成本可能只係幾蚊港紙。講完嗰種，我哋就要講下個物流。呢啲平價雞好多時係大批量入進口嘅凍肉，喺凍肉批發市場，如果你一次過攞100箱，個價錢同你買一箱係完全兩回事。街市嗰啲連鎖烤雞檔，佢哋背後通常有自己嘅加工廠或者長期合作嘅大批發商，佢哋喺國際肉價低位嘅時候入定大量貨，放入大型冷凍庫，咁樣個原材料成本就進一步降低咗。大家可能會話，就算雞肉平都要人工、要鋪租、要水電、要病料㗎嘛？冇錯，呢度就涉及燒味行業嘅工業化流程。你以為個師傅喺後欄慢慢幫你擦鹽，慢慢生火燒？對於呢種賣20幾蚊隻嘅雞嚟講，咁樣做一定蝕死。呢啲鋪頭通常用嘅係電磚爐，一次過可以掛20幾30隻雞入去。啲雞係喺中央工廠已經預先並好，甚至已經預熱處理過，送到鋪頭之後，店員只需要將啲雞掛上去，撳個掣，定好時間，轉幾轉就出爐。呢種流程化作業，極大地節省咗人工成本。你請個大廚要3-4萬蚊一個月，但請個後生仔或者阿姐睇爐，可能只需要萬幾蚊。仲有，大家有冇留意到呢啲平價烤雞嘅尺寸通常好統一？呢個係為咗方便機械化生產。統一嘅重量意味住統一嘅烤焗時間，唔會出現一隻熟晒一隻未熟嘅情況。咁樣就可以減少損耗。喺商業世界入面，減少損耗就等於增加利潤。接住落嚟，我哋要講一個好多人忽略咗嘅點，就係租金同走位。你喺大型商場見到嘅燒味檔，月租可能要10幾20萬，佢一定要賣得貴先填到個氹。但係街市嗰啲烤雞檔，好多時係喺啲街角位，或者係啲細鋪位，甚至係分租出嚟嘅一個櫃位。加上佢哋主打外賣自取，唔需要提供堂食空間，咁樣就省卻咗洗碗、樓面嘅開支。而且呢啲平價雞往往係一種引流產品。咩叫引流？即係佢唔靠呢隻雞賺你錢，甚至係蝕住本賣，或者叫打平手。你過嚟買雞，可能會順便買埋隔離檔嘅手撕雞，買埋淋水鵝，或者係加多10蚊換個油菜。對檔口嚟講，最緊要係個人流，只要你日日嚟排隊，佢個檔口就顯得好旺，咁樣生意就自然好。講到呢度，可能你會問，咁呢啲雞食落去係咪無味㗎？老實講，白羽肉雞嘅肉質確實比較鬆散，雞味係淡啲，所以你會發現街市烤雞嘅味道通常做得好重。佢哋會用大量嘅五香粉、沙薑粉、鹽、糖，甚至係一啲特製嘅秘料去補足，再加上高溫烤焗，將個雞皮燒到脆一脆，又香4日。你食落去嗰陣，味蕾會被嗰啲香料同油脂吸引，反而唔會太在意個肉質。有一種講法係，呢啲雞係淘汰雞。
乜嘢係淘汰雞？即係生完蛋生唔到嘅蛋雞。呢種講法其實只對咗一半。蛋雞嘅肉質好韌，唔適合做烤雞，通常係用嚟整罐頭或者加工成肉腸。做烤雞嘅始終都係嗰種生長快嘅肉雞為主。我哋再拆解一下個成本結構。假設一隻冷凍白羽雞，大批量採購價係10幾蚊，飼料加上水電人工成本大約係5至7蚊。如果佢賣28蚊一隻，每隻雞可能賺你3-5蚊，你覺得賺得少？但如果佢一日賣出200隻呢，一日就有600到1000蚊利潤，一個月落嚟，加上其他附帶產品嘅利潤，其實係可以維持落去嘅。大家仲要留意一個重點，就係鮮度嘅心理戰。好多街坊覺得掛喺度燒就係新鮮，其實呢啲雞好多係解凍雞，凍肉批發入嚟，解凍之後即刻捧完即燒，只要個流程控制得好，衛生達標，其實係冇問題嘅。但如果你追求係嗰種新鮮湯、肉質結實嘅走地雞口感，咁20幾蚊係絕對買唔到嘅。喺呢個通脹咁勁嘅年代，點解呢啲平價雞可以屹立不倒？除咗成本控制，仲有一個社會心理因素。香港人講求快、靚、整，收工路過街市，20幾蚊執隻雞返去斬件加餸，好過自己買雞、洗雞、肥雞、煮雞。呢種便利性，先至係呢啲平價烤雞最大嘅競爭力。但係作為精明嘅街坊，我都要提醒大家幾點。首先睇下個雞皮，如果個雞皮顏色唔自然，或者有一種奇怪嘅藥水味，咁就要小心。正常嘅烤雞皮應該係呈現金黃色或者紅黑色，呢啲色澤係來自麥芽糖水或者老抽嘅焦糖反應。其次睇下個骨頭，如果你咬開雞骨，入面係黑紫色嘅，呢個通常係因為冷凍時間太長，或者係解凍流程唔理想，導致骨髓滲出。雖然唔一定係壞咗，但係新鮮度肯定打咗折頭。再者，留意下間鋪頭嘅衛生環境，雖然佢賣得平，但如果掛雞嘅地方沙塵滾滾，或者斬雞嗰個煎板黑掹掹，咁你就真係要考慮下，慳嗰10蚊8蚊係咪值得？其實街市平價烤雞嘅存在係現代食品工業發達嘅產物，佢滿足咗基層市民對於蛋白質嘅基本需求。如果冇咗呢啲平價供應，可能好多家庭想每餐加個肉都覺得有壓力。所以我唔會話平嘢一定唔好，最緊要係你知道自己賣緊啲乜。有一啲街坊會問，喂，我見有啲鋪頭賣50蚊隻，但生意仲好過20幾蚊嗰間，點解啊？呢度就涉及差異化，賣50蚊嗰間可能用嘅係體型大啲嘅雞，或者係聲稱用咗秘製中藥材去燉，甚至有啲係用清遠雞嘅雪雞去燒。對於嘴刁嘅香港人嚟講，如果你嗰隻雞多咗份雞味，皮下脂肪薄啲，我哋係願意俾多20幾蚊去升級嘅。我曾經同一個喺街市做咗幾10年燒味嘅老師傅傾過偈，佢話以前1970-80年代食燒鵝燒雞係一件大件事，要過年過節先有得食。但係到咗1990年代，隨住冷凍鏈技術同埋大型養殖技術成熟，呢啲嘢先至飛入尋常百姓家。佢話而家20幾蚊一隻雞，其實係賺緊辛苦錢。佢哋每日凌晨3、4點就要返去接貨、解凍、洗雞。雖然係機械燒，但斬雞、包裝、對客每一環都係體力活。所以當你下次行過街市，見到個師傅汗流浹背咁幫你斬緊嗰隻28蚊嘅烤雞，其實除咗覺得平之外，亦都可以感嘆一下呢個工業化社會帶嚟嘅便利。講開又講，點解呢啲雞唔攞去做白切雞？呢個問題好專業。白切雞講求原汁原味，肉質一定要滑，皮一定要爽。如果你用白羽肉雞做白切雞，一浸落水，個肉就散晒，而且無雞味嘅弱點會被無限放大。所以呢啲平價雞唯一嘅出路就係重後尾一係炸，一係烤。高溫會令到蛋白質發生美拉德反應，產生強烈嘅香味，掩蓋咗肉質本身嘅不足。講到呢度，大家心入面個胃團係咪已經解開咗一大半？唔係靜絲雞，唔係吉數雞，而係高效率養殖雞加上極致成本控制嘅成果。既然大家係精明街坊，我就再教多大家一招，點樣將呢隻20幾蚊嘅雞食出百幾蚊嘅水平。好多人買翻去之後，個皮已經斷咗，食落去有腍腍。其實你翻到屋企可以用氣炸鍋或者焗爐，用180度再加熱5分鐘，咁樣個皮會重新變脆，油份會逼出嚟，味道起碼升一個 level。仲有剩翻嗰啲雞骨，千萬唔好曬。雖然係平價雞，但雞骨入面嘅護質同營養仲喺度，你可以加幾片生薑、少少豆腐或者白羅拿，煲一鍋雞骨湯，鮮甜到不得了。呢啲就係香港人嘅生活智慧，點樣用最少嘅錢過最精緻嘅生活。我哋再深入探討一下呢種平價烤雞對本地農業嘅影響。其實喺香港本地，仲有一班堅持養優質雞嘅農場，例如康美雞、嘉美雞，佢哋賣到成200蚊隻，依然有市場。
點解？因為佢哋針對嘅係完全唔同嘅客群，買平價雞嘅係追求性價比，買優質雞嘅係追求健康、追求口感。呢種市場細分，令到唔同消費層次嘅人都有得揀。但係我亦都要講下一個隱憂，由於全球肉類供應鏈太過集中，如果有一日巴西或者主要出口國發生禽流感，或者係航運費大幅飆升，呢啲20幾蚊一隻嘅雞可能就會成為歷史。所以大家趁而家仲有得食，真係要珍惜。有街坊同我講過，佢喺某間街市買雞，見到個牌寫住特價22蚊，但係入到去個老闆話嗰啲係細雞，呢隻大雞要35蚊。呢種係常見嘅銷售手法，大家買嘅時候唔好只係睇個價錢牌，要睇埋個實物。有啲雞雖然平，但細到好似隻G2咁折合翻每兩肉個價錢，其實未必真係咁平。總結一下，點解街市烤雞可以賣20幾蚊？原因有5個。第一，品種優勢，白羽肉雞生得快，成品低。第二，採購優勢，大批量採購凍肉，壓縮原材料價。第三，工藝優勢，工業化流水線生產，慳人工慳時間。第四，鋪位優勢，低租金或者貴位分租，降低固定成本。第五，策略優勢，作為引流產品，靠銷量同其他副產品賺錢，所以大家唔使擔心食咗會變異，亦唔使擔心食到死雞，只要選擇信譽良好、人流暢旺嘅檔口，呢啲平價烤雞其實係好抵食嘅加餸首選。我記得有個後生仔同我講，佢讀書嗰陣最中意就係買隻28蚊烤雞，再加2隻公仔麵，同細友2個人分，嗰餐已經係大餐。對於好多人嚟講，呢隻雞唔單止係食物，仲係一種生活嘅避風港。喺呢個物價飛漲嘅城市，仲有嘢可以賣20幾蚊，其實係一種幸福。大家以後去街市可以試下用另一個角度去睇呢啲烤雞檔，你會見到背後嘅物流網、養殖科技，仲有小商販嘅生存智慧。好啦，講咗咁多，大家對於呢啲20幾蚊嘅平價雞秘密係咪已經清清楚楚？下次你去買雞嘅時候，不妨大膽啲問下個老闆，老闆，今日啲雞幾重啊？係咪白羽雞嚟㗎？睇下佢會唔會對你刮目相看，覺得你係一個超級行家。其實食嘢呢樣嘢最緊要係食得安心，買得開心。只要資訊透明，我哋就唔會被一啲無謂嘅謠言嚇親。20幾蚊有20幾蚊嘅食法，200蚊有200蚊嘅享受。最緊要係我哋識得點樣揀，做個真正嘅精明街坊。講到呢度，如果你覺得呢啲資訊幫到你，或者令你對街市文化有咗新嘅了解，記得同你屋企人或者鄰居分享。畢竟食得好、食得抵係我哋香港人嘅核心價值觀。我有個朋友，佢係開凍肉鋪嘅，佢同我講，其實呢啲平價雞嘅競爭大到你唔信，有時候為咗爭嗰1-2個客，大家真係要鬥到無理得返1-2蚊。所以當你見到有鋪頭賣得平，除咗係成本控制得好，亦都可能係老闆喺度同大家共度時間。最後，我想同大家分享一個揀雞小貼士，去到檔口，除咗睇個價錢，你要留意下個雞嘅飽滿度。如果隻雞胸部位置好尖，無肉，咁呢隻雞可能生長過程營養唔夠，肉質會好柴。要揀嗰種胸肉厚實、雞髀位望落去彈手嘅，咁樣先至係性價比之王。唔知大家心目中邊間街市嘅烤雞最抵食？或者你有冇遇過一啲關於平價雞嘅趣事？或者你仲係覺得呢啲雞有其他秘密？歡迎大家喺心入面慢慢回味，或者下次行街市嗰陣自己去尋寶。呢個世界冇免費午餐，但確實有平價晚餐。關鍵在於你識唔識得背後嘅遊戲規則。希望今日呢番說話可以令你下次買雞嘅時候買得更有信心，食得更滋味。街市文化係香港嘅根，雖然超市好方便，但街市嗰種人情味同埋呢種充滿商業智慧嘅平價嘢，先至係最接地氣嘅地方。呢啲20幾蚊嘅烤雞，見證住呢個城市嘅變遷，亦都養活咗無數嘅家庭。如果你仲想知更多關於街市嘅秘密，例如點解有啲魚賣咁平，點解有啲菜可以由朝到晚都咁靚，我哋下次有機再傾。